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你有冇發現呢？我哋30、40歲嘅女人啊，開始咧冇咩肌肉啊，開始衰老得好快啊。冇錯。有冇發現啊？有。同埋咧，特別係我哋啲中老年人啊，啲老年人啊，佢如果唔夠肌肉嘅話咧，佢行路嘅時候係咪好容易中鳩柒低啊？係。你有冇發現而家好多人中鳩柒低導致自己骨折嘅？有冇啊？因為咩問題啊？因為我哋每日都會有乜嘢流失啊？肌肉流失。冇錯。咁我哋肌肉流失，我哋要補充乜嘢？我哋可以平時鍛鍊啦，亦都可以我哋嘅平時補充我哋嘅蛋白。補充我哋嘅蛋白係食乜嘢啊？咁你哋唔食得到雞蛋啦，唔食得到咧嗰啲高脂肪嘅嘢啦。咁我哋可以食乜嘢？食蛋白粉。冇錯。食蛋白粉咧，佢唔單止咧可以令到咧我哋啲糖啊可以平衡。如果你哋有糖嘅，到咗30歲咧，應該我哋食得多甜嘢咧，我哋係頂唔順嘅，因為我哋嘅代謝有問題，我哋嘅肚腩咧會好似阿小圓咁樣咧一嚿嚿，同埋咧我哋一測個糖咧6點幾7點幾，係咪？係。你可以咁樣食嘅。如果你話我哋有老人家嘅，我要補充我哋嘅蛋白嘅，補充蛋白咧可以令到我哋兩面啊，同埋我哋嘅身體咧冇咁快老乜嘢化。我哋點樣去食咧？每日1羹仔。如果你個腎啊有衰某缺嘅同埋病嘅，我唔建議你食啊。咁如果其他啲人正常嘅個腎仔冇嘢嘅，我哋正常嘅中老年人係可以每日1羹仔嘅白蛋白嗰個蛋白粉。蛋白粉。佢真係好好嘅，對於我哋嘅術後提高我哋嘅免疫力嘅，經常感冒嘅，同埋呢啲肌肉鬆弛嘅全部都係脂肪嚟嘅啲手，我建議你可以食下。嗱，我哋呢個蛋白粉咧，佢係保健食品嚟㗎，入邊咧就係我哋嘅大豆分離蛋白同埋乳清分離蛋白。冇錯。係喎，小圓姐姐，咁咧就因為之前咧，咁我咪買咗2罐俾我阿媽試下嘅，佢嗰陣時話即係話行路咧就係。即係冇咩力咧，咁啊行樓梯冇力係因為佢慢慢啲老去啲皮巢啊，我哋啲肌肉支撐唔到啊，肌肉萎縮咗啊，就上樓梯就好容易行路，即係好似撇下咁容易折。我同你講，中老年人1羹仔就得㗎啦，特別係冇肌肉，啲肌肉巢晒揼晒嘅，你一定要食嚇。你問嗱呢個櫻桃我連阿櫻桃姐上嚟，嗱你連阿櫻桃姐上嚟，櫻桃姐姐邀請咗。櫻桃姐姐可唔可以幫我講講啊？你係 deep set 咗個豆包，佢話乜嘢？我問咗豆包話呢個蛋白粉真係好好啊，即係老年人食，所以我而家一直都有食住。不過我就唔係日日食，我就你可以食1羹仔，每日1小羹仔就得㗎啦。可以抌落去嗰啲奶粉啊，或者係我哋嘅豆奶啊。記得就食，有時好似嗱買你嗰啲豆漿又加啲落去咁咯。佢可以飽腹㗎，特別係咧，我哋幾時食好咧？我哋好似我哋晚上食嗰餐晚餐嘅時候咧，我哋唔想食咁飽嘅，或者我哋食嘅都唔夠飽嘅，你加1羹仔落去，咁佢就會飽腹。咁我哋係咪個肚腩會細啲啊？係啊，因為藍帽子啊，佢話好呢個好好啊，佢話。我哋呢一個咧喺好多醫某院啊，佢冇其他加嘢落去，佢就係蛋白粉同埋嗰個咩，佢真係好好嘅咁樣。佢乜嘢都冇㗎啦，因為我哋呢一個咧就係大豆分離蛋白同埋乳清分離蛋白，我哋任何東西都冇添加㗎，就係嗰個輔料有二氧化硅，乜嘢都冇㗎，乜嘢都冇㗎。我哋呢個咧，如果我哋術後咧冇咩力啊氣啊嗰啲咧，佢哋7、8日咧就有效某果㗎啦。7、8日啊！食咗半個月之後咧，即而家睇起身就成個人就精神咗咯，見佢行路咧都好似有啲力氣咁樣咯。嗱，我咁樣啊，嗱，因為咧我已經好耐冇上過個蛋白粉㗎啦，應該有個幾月啦。咁而家咧我哋個庫存咧有57份。出差我賣唔到呢個白蛋白，所以我同佢攞咗50，你幫我睇下係咪50幾份嘅庫存，你幫我加多20份落去，問下佢有冇，有嘅就上咗佢，因為我哋618咧佢都冇活動㗎嚇，冇活動嘅，我今日咧就等於做咗呢個618嘅活動，139蚊9，呢一罐咧如果你喺醫某院買咧，佢要358蚊一罐，同埋咧喺有專櫃嘅醫某院啊，應該有好多呢個牌子嘅專櫃啊。因為其實咧唔單止係我哋老人要食，其實我哋嘅青少年啊、兒童佢哋都要嘅。因為如果我哋缺失咗呢啲嘅蛋白，即係我哋人體啊、小朋友啊，佢哋缺失咗咧，佢哋包括佢哋咩乜高，即係唔夠嗰啲。次嘅就係139蚊9，139蚊9一罐係正常價嚟嘅，因為佢358蚊一罐嘅喺醫某院，同埋咧佢開出嚟嘅嗰個叫營養科嘅地方，你可以走去白大褂嗰度問下。係啊，嗱，我阿姨嗰日嚟我屋企，咁聽我阿媽講話，佢食咗半個月啫。你有冇食過啊？阿櫻桃姐，你有冇食過啊？而家仲食緊啊！我都話俾你聽，我上次買2份啊嘛。你感覺好唔好啊？其實
反正我又覺得幾好咯。其實真係好好嘅，佢可以食40日嘅一罐蛋白粉。如果你偶爾食嘅話咧，偶爾食嘅話佢會點樣咧？偶爾食嘅，我建議你一個星期食幾次咯，或者你可以日日食咯。糖糖高佢係可以防止我哋嘅糖咧突然之間登到好高㗎，係防止啊！記得就食。係啊，你記得就食咯。你最好就蛋白粉其實最好就每日食，因為我哋每一日咧，我哋除咗唔單止係我哋嘅肉啊、我哋嘅骨骼啊、我哋嘅身體上面嘅我哋嘅器官啊，其實都有蛋白㗎。所以我哋你食完之後咧，你就唔使好似我個肚墩咁樣㗎啦，因為佢好容易飽㗎。晚上嗰一餐你食咧，佢會飽。佢完全冇味㗎，真係就係原味嘅啫，乜味都就係有糖嘅，有奶精嘅嗰啲蛋白粉，佢係唔好㗎。我同你講，所以話呢隻好咯，豆包就係呢隻好咯，佢乜都冇添加落去。乜都冇添加嗱，你個腎有問題嘅唔建議買嚇，個腎有問題嘅個腎衰某缺啊之類嘅消化唔到蛋白嘅唔可以食蛋白嘅就唔建議買嚇，其他人都可以買嚇，剩翻37份。我之前咧仲擔心我阿媽唔中意飲啊，咁結果買翻去佢都可以啊，佢自己冇乜嘢味道啊，冇乜嘢味道啊，乜嘢脂乜嘢膏咧，佢係幾好嘅，我同你講。一般咩時候食好啊，櫻桃姐，你話俾佢知。我早餐食。早餐啊，早餐都好嘅，佢吸收我哋嘅營某氧咯。咁然之後咧，早餐如果我糖好高嘅，飆得好犀利嘅，你飲咗佢之後咧，我哋個糖咧會平衡啲嘅，係平衡啲嘅。麥片我加落去咯。乜嘢？食麥片啊，整煮麥片加落去咯。嗱，你聽唔聽得到啊？食麥片、煮麥片係可以加落去嘅，可唔可以加糖啊？唔建議加糖。唔加，點解咧？我食鹹麥片嘅，我唔食。點解？我俾呢個海參嚟煮嘅啲麥片。哇！咁你好識食喎！我哋直播間咧，我有個姐姐咧，佢都係用朝頭早用海參麥片啊，或者加冬蟲草啊加啲蛋白粉落去咁咯。呢個蛋白粉中老年人好啊，總之你炒皮嘅炒得好犀利。